喂 Samuel 最近有咩搞啊？冇啊，都係玩下卡 game 啊嗰啲咯。哦，喂，介紹你用呢個 app 啦。呢個 app 就係叫做 Randarlog 喎，有冇用過啊？冇喎，咩 app 嚟㗎？Randarlog 咧係一個平台啦，佢係用 AI 嘅運算咧去 jam 一啲嘢出嚟嘅。咁其實佢主要嘅目的係俾你去旅行嘅時候去做啲 planning 啊，或者係方便你去 design 自己嘅行程啊，計劃去邊度嘅一個 app 嚟嘅。真係未用過？未喎。哦，咁我要介紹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Randar app 啦。咁只要咧喺個 Google Store 裏邊咧 down 咗落嚟咧，咁你就可以有呢個 Randar app 啦。撳落去裏邊咧就會有好多嘅頁面咧，就講緊究竟去邊一度嘅旅行可以選擇啦。咁選擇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整一個 plan 出嚟嘅喎。咁整一個 plan 出嚟嘅話咧，就可以去跟住呢個 plan 去行呢個行程㗎啦。咁你真係要試下喎，呢個好正喎，呢個 app。好啊，我試下。OK，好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就介紹我哋呢個 app 就 Randarlog 啦。咁佢咧喺第一版嘅界面，咁佢都會有唔同嘅地方會有介紹俾你啦。咁你譬如撳入去，咁其實佢都會有唔同嘅，譬如有餐廳啊呢啲都會有介紹嘅，係啦。有好多唔同嘅用家都會有介紹啦。咁我哋講翻我哋今日最主要想分享嘅就係我哋譬如用佢呢個 app 去做一個嘅行程嘅介紹。咁我哋有一個去香港嘅一個trip 啦，2日1夜嘅。咁我哋第一日，我哋會去呢個扯旗山啦、天星碼頭同埋呢個天壇大佛。咁撳入去咧，其實佢就會有一啲嘅簡介啦。咁同埋你可以入到去，可以見到佢嘅喺地圖 search 翻啦，同埋甚至乎佢係可以俾提供到一個路線嚟俾你嘅，係啦。咁啊可以用啲搭咩交通工具可以去到呢個地方嘅。咁佢最主要係有啲咩嘅 AI 嘅成分喺入邊咧？咁譬如你見到佢會有譬如呢個有啲推薦嘅地點啊，蘭桂坊啊，或者係 ICC 啊、中環咁樣嘅。咁譬如我哋 Day 2，我哋而家係冇 idea 係點去邊度嘅。咁我哋有一個自動填充嘅日期啦。咁我哋撳咗香港，咁佢就會自己AI suggest 一啲地方，譬如香港迪士尼樂園啊、西九文化區啊、大館啊，同埋中環半山扶手電梯。咁你見到其實佢下面都仲會有啲寶蓮禪寺啊、心經簡林啊、鳳凰徑，咁都會係跟翻佢 AI suggest 你嘅地點去 suggest 翻俾你嘅，係啦。